喺災難之後有一啲身心社靈嘅反應咧，唔係代表我哋係弱者先有咁嘅反應，而係呢個係一個人去保護自己嘅機制。記住，尋求協助唔係弱者嘅行為，係因為你有勇氣去尋求協助，你先至可以成功咁樣去繼續自己嘅生命。好多時點樣睇一個人嘅反應咧？我哋通常都分開身體啦、心理啦同埋社交啦，當然仲有我哋靈性上嘅反應啦。咁先講咗身體先啦。當然大家可能都經歷過㗎啦，頭嗰幾日或者嗰一兩個禮拜，就係好多時瞓唔到覺，好多越嚟越多研究發覺咧，失眠嘅狀況咧，其實係會令個腦入會有一啲結構上嘅改變啦。同埋真係失眠得太耐咧，其實都會出現一啲幻聽幻覺嘅反應嘅。如果嚴重咁，當然仲有我哋譬如有啲叫 flashbacks 嘅嘢，即係話喺個腦入邊突然間亦都會諗翻起一啲畫面啊。而因為見到呢啲畫面，可能又會見到一啲類近嘅一啲情況，又會再提起佢嗰件事點樣發生啊。因為自從有咗 social media 或者社交媒體之外咧，我哋除咗個腦係咁不停無限 loop，我哋個電視或者我哋啲手機不停都係無限 loop 嗰啲嘢，咁令到人好難控制到唔睇呢啲資訊。心理上嘅反應係咩咧？有啲我哋叫做 survivor's guilt，即係話幸存者嘅一啲內疚。有啲人會覺得，點解我而家好似生活得好正常、好開心，但係我唔係災民，我又唔係受影響嘅人。我有啲內疚嘅感覺。又或者有啲朋友仔咧，就開頭嗰度好熱切去想關注呢件事，但係嗰種感覺太強勁，令到自己開始疏離，有種疏離感。因為人有個機制就係佢要疏離咗一啲人或者物咧，佢先可以唔會有咁強嘅反應。咁所以我哋就會有啲叫 fight and fight 嘅 response，即係一係我就繼續猛撐落去，一係我就逃離咯。咁有啲人就逃離啦，咁變咗我哋成日講嘅叫社交退縮咯 ，social withdrawal，可能會同身邊啲人有啲疏離感。咁靈啊，另外一件事啦，你可能會問點解會有啲咁嘅事發生？點解有啲人咁唔公平？佢要面對呢啲嘢，所以就分身心社靈。如果唔處理嘅話咧，過咗一年咧，其實嗰班朋友嘅自殺嘅風險咧係會高6至8倍。到8係講緊 complete， 之前可能仲有啲一啲自我傷害嘅行為，咁所以其實都好值得關注嘅。咁所以幾時先至係一個尋求協助嘅時間咧？其實都係睇自己嘅反應。如果真係覺得自己同以前好唔同咧，就去尋求協助啦。